參觀 Giza 嘅金字塔嘅地方，比我想像中我就係個大袋啦。係有分別嘅，因為呢，大家都會以為呢金字塔係一個好荒蕪嘅沙漠啦，點知原來呢 Bangkok 佢呢度呢，就係有啲好多住宅區咁樣，其實都好似係個市區嘅入邊一個範圍咁樣咯。咁今日嘅行程呢，就係金字塔日啦。咁點解會咁講呢？就係因為我哋應該係早午晚都會喺Giza呢個地區入邊來來回回啦，早午晚都會見到金字塔㗎。咁其實喺嗰3個大金字塔嘅前面呢，其實仲有3個細嘅金字塔。其實全個埃及有好多好多唔同嘅金字塔喺度㗎。嚟到第一個景點景區，入到嚟呢度可以近距離叫做近距離見晒3個金字塔。咁而跟團嘅好處呢，就係可以我哋跟住旅遊巴直接喺金字塔入邊去勻每一個景點。因為如果唔係呢，其實可能你去到呢一個景區，然之後呢就要搭佢園區入邊嘅 shuttle bus 就去第二個景點睇第二個金字塔，去完又要等一個 shuttle bus 再睇第二個金字塔咁樣咯，咁就會比較花時間。呢度喺Giza 附近就有好多平民市集嘅攤檔。咁Giza呢個大金字塔群呢，就係由胡夫啦、卡夫啦同埋曼卡拉3座大金字塔組成嘅，而前面仲有3個細金字塔就係屬於胡夫嘅媽媽，即係皇后金字塔群啦。呢張相而家睇返好似影到我個 aura 咁樣喎。金字塔嘅能量真係好強，之後仲有一日參觀其他金字塔，都影到好似有氣場咁嘅相喎。埃及嘅太陽真係好靚，好舒服。騎駱駝呢好似好殘忍咁，同埋領隊呢都唔建議我哋騎，因為呢嗰個離心力係好犀利嘅。而跟住我哋都親眼見證到有一個外國嘅旅遊客騎到 V 哇鬼叫，因為嗰個駱駝嘅後腿一起嘅時候，佢成個人中前，嗰個離心力係好犀利嘅，所以我哋就睇係好啦，我哋就唔會騎㗎。胡夫金字塔呢係由230萬塊巨石砌成，究竟當時係點樣運送同埋切割嘅呢？而呢個卡夫拉金字塔嘅特色呢，就係佢保留咗佢原始嘅石灰岩嘅頂冠係未侵蝕到嘅。而曼卡拉金字塔嘅特色呢，就係用花崗岩嘅外牆形成，但係當其時呢一啲花崗岩呢，其實喺亞斯王嗰邊先有，究竟佢又係點樣運送過嚟Giza呢一個區域去興建嘅呢？嚟到第2站呢，就車我哋再可以近距離望到呢3個金字塔，跟住就會見到有好多騎駱駝啦。咁呢一位當地嘅導遊好好啦，佢了解到我哋呢一團呢，可能就係比較靈性嘅人啊，又學習實 cam 啊、冥想啊呢一啲咁嘅活動啦，咁所以佢呢，就帶咗我哋去一個特別嘅地方，就係平時好少遊客會去到嘅，兜咗去金字塔嘅另外一個細嘅位。連領隊新年話去過咁多次埃及，佢都未嚟過，或者唔知道有呢一個地方。而家呢，當地個導遊呢，就有方法帶我哋喺另外一條路入嚟呢。呢一個地方係唔使同其他遊客逼啦。呢一個秘道，呢一個係一個冧咗嘅金字塔，側邊啲石都風化咗啦。其實係話係啲柱躉嚟嘅。咁佢就話你可以想象翻當年未冧嘅時候呢，其實係有幾咁大呢？呢個廟
點解啲柱係得返個樁柱喺度啦？咁然之後呢，啲石頭呢，其實喺亞斯旺先有嘅。咁點樣搬運到嚟基薩呢度去起呢個金字塔呢？到而家呢，都仲係一個謎咯。其實列為世界7大奇蹟嘅金字塔係點起嘅呢？都係一個謎啦。咁但係呢，亦都有好多眾說紛紜嘅唔同嘅說法。至於我自己呢，就相信金字塔其實就唔係乜嘢法老王嘅陵墓之類，有好多唔同嘅說法。有一啲呢，就會覺得其實佢係一個 portal 啦。有一啲咧就話佢哋係一個發電站啦，或者能量嘅中心啦。咁我都會比較相信佢哋係一啲 portal 嘅物體嚟嘅。其實親眼見到呢一個情景喺我眼前出現呢，都覺得有啲夢幻嘅。因為細個呢，就睇嗰啲康泰旅行社嘅廣告啦，就見到宣傳去埃及睇金字塔啊、奇諾圖啊，但係冇諗過自己真係有朝一日可以親身嚟到睇到呢一個情景、呢一個景象啦，好開心，好夢幻。而家又嚟到下一站，又近距離睇另外2個金字塔。不過今次呢，我哋就冇親身入去入邊嘅，因為我哋今晚呢，其實夜晚係包咗場㗎，咁所以朝早呢，就唔需要同人逼啦，所以團友們都可以喺度瘋狂 shopping 先啊！咁呢一度見到地下每一個凹位呢，其實當年呢就係有一個每個凹位都會有一個神像喺度嘅，不過當然係破壞晒，而家冇晒啦。咁所以呢，領隊呢就叫我哋喺度扮嗰啲神像喺度影相啦，跟住逐個喺度開眼啦。但係呢，同時間其實亦都可以喺度感受下嗰度嘅能量嘅。咁雖然我自己就感受唔到啦，但係有好多團友都話其實感受到有好強嘅能量啦，有啲就話隻手臂啊有啲吉啊咁樣，佢哋都覺得呢一度嘅能量呢係好犀利嘅。感受完能量，當然就要去睇埋獅身人面像啦。至於獅身人面像呢，我哋就唔可以去近距離參觀嘅，因為佢已經圍封咗，係唔可以入去，只可以喺一個欄杆位附近去睇啦。但係呢，爽師傅帶我哋去到獅身人面像嘅 pat 附近嘅位置去感受嘅能量呢，又真係感受到嗰度嘅能量係好強大咯。佢哋仲話見到紅色嘅光添啊！當地嘅導遊仲幫我哋影埋呢啲搞笑相。下一站又到咗購物時間，我哋參觀咗一間精油廠，店家就話佢哋係老字號啦，同埋佢哋提煉精油嘅方法係沿用咗古埃及嘅方法，冇變過㗎。跟住亦都係團友瘋狂 shopping 嘅時間，就係去咗紫砂草博物館。咁店員都講解咗呢啲紫砂草畫係點樣製造出嚟嘅呢，亦都係用咗古埃及嘅造紙術，亦都係冇變過嘅，就係用呢佢哋尼羅河嘅蘆葦草啦，去批咗面頭好硬嗰陣，然之後入邊個框個纖維一路硬到佢交織住，就可以整到一啲紙出嚟㗎啦。好啦，我係趁住喺天黑之前呢，希望可以上到我哋餐廳嗰度呢，去睇到個金字塔嘅全景，打張卡，影下相。團友們瘋狂 shopping 完，下一站當然就係去醫下個肚食晚餐啦。而家嚟到呢間酒店頂樓嘅餐廳呢，係可以望住個金字塔食嘢嘅，仲趕得切睇到個日落，可以打卡影相，真係好靚啊！呢個景。
不過其實一收咗太陽呢，真係有啲大風同埋有啲涼，所以結果其實我哋都係喺返樓下嘅餐廳嗰部分食嘢，冇上到嚟天台啊。但係其實都有2位團友上咗嚟撐台腳，好浪漫啊！食完晚飯，當然係要趕住去我哋今晚嘅重頭戲節目，就係我哋包咗場夜遊金字塔啦。咁本身包場呢就唔算好困難嘅事，但係根據領隊新理講呢，因為我哋需要喺金字塔入邊做冥想，呢一個就係好困難嘅事啦。因為同佢哋點樣解釋啊、講解啊、溝通都係一個難度喺度，因為佢哋大部分嘅人都係信奉穆斯林嘅國家啦，亦都好抗拒一切其他嘅宗教儀式，所以呢，要 book 到場可以喺金字塔入邊做冥想呢，係一件難上加難嘅事嚟㗎。因為之後嘅行程，我哋參觀其他神廟，有啲團友想瞌埋眼，用隻手去 feel 下啲石頭嘅能量，都俾工作人員即刻出嚟阻止佢哋，話 no meditation no meditation 會即刻 stop 我哋嘅。所以個難度就係要點樣可以包到場喺入邊做冥想呢？呢個就要等新年日後有時間再同我哋分享啦。好開心，終於都嚟到呢一個晚上，我哋包起咗成個金字塔，去欣賞今晚嘅圓滿。然後我哋喺金字塔裏邊做冥想，期待。而今晚仲要係有血月同埋月全食添啊！呢個就係最大嘅胡夫金字塔嘅入口啦。呢個金字塔入邊啊，我哋夜遊金字塔，呢度係要攣低身慢慢行入嚟噶。可以想象下呢一個單程路，如果喺日頭要同其他遊客逼左上右落咁樣，會幾咁辛苦呢？因為呢度係密室，而且空氣又唔流通。加油！邊個發明呢一條路？呢個咁辛苦先嚟到嘅密室呢，平時係唔對外公開開放，所以一般遊客係嚟唔到。除咗我哋咁樣包場呢，先可以嚟呢一度參觀㗎。我哋而家行到身水身汗，攣低身一路爬落去，而家就沿途上返去。其實呢度係好窄，單程路。呢個係 book 場夜遊金字塔先可以入到呢個陵墓入邊，但係呢一個係Khufu最大嗰個金字塔，但係呢入邊呢度係冇棺木喺度嘅，但係有個佢哋認為係墓室嘅窿啦。如果係一啲身形比較健碩嘅團友，係會好辛苦嘅。所以我懷疑呢一啲嘅通道根本就唔係俾人行嘅，俾小灰人行呢就啱數啦。因為佢哋根本唔使攣低身行啊嘛，完全冇氣啦，又攰到呢根本就冇坑到究竟呢條路有幾長，同埋行咗幾耐嘅時間，淨係知大髀嘅肌肉係好酸痛咯。呢一輯就係領隊新年幫我哋每一個團友影嘅相，證明我哋行得幾辛酸，成功行返出呢個出口嘅一輯相嚟㗎。呢件事一定要好好咁記錄在案。
行完呢段咁艱辛嘅路，跟住我哋唞一唞，其實又要再行去第二個 King's Chamber 啦。經過身水身汗嚟到呢個 King's Chamber，其實根據資料顯示咧，呢一個石棺其實係冇裝過任何法老王嘅屍體喺度嘅。我自己就覺得似一個 portal 或者能量站多啲咯。我自己感覺到喺呢個石棺入邊嘅能量呢，有一啲好似撥緊水嘅阻力咁樣，好神奇、好得意嘅個感覺。同埋呢個石棺嘅神奇之處呢，可以睇得出佢亦都係由一嚿過嘅大石去雕成啦，而佢嘅四邊內外都係好平滑嘅磨得，同埋佢嗰個角位全部收得好垂直嘅90度角。以當時咁嘅幾千年前嘅技術，究竟可以點樣做到呢一個咁神奇嘅效果呢？呢個係團友提供嘅片段啦。咁拍完呢段片之後呢，其實我哋就喺呢個密室入邊，呢個 King's Chamber 就做咗一個 meditation 啦。但係因為個過程係唔俾拍攝嘅，咁所以我哋都會乖乖聽話啦。唔講嘢唔喐，淨係呼吸，伸隻手落去，將你嘅注意力放晒喺呢個掌心。當然唔同嘅人會有唔同嘅感覺，有一啲團友呢會 feel 到呢個石棺嘅能量係熱啦，有啲係凍啦，有啲好似水咁啦，每個人都有唔同嘅感覺。完成咗喺度做冥想嘅創舉，當然要影返張大合照留念啦。做完冥想，其實我哋又再行多一段路去咗 Queen's Chamber 去參觀埋，咁就完成咗今日包場之旅啦。好玩嘛？好玩，真係人生其中一個人生最難忘嘅體驗就係呢一個。正。呢個就係 Queen's Chamber 啦。但係究竟有冇放過皇后嘅棺木或者木乃伊喺度呢？就真係不得而知啦。其實做完冥想出返嚟，血月同埋月全食都完結咗啦。變返一個銀色好靚嘅月亮。今日嘅行程，大家都喺大腿肌肉酸痛中完結啦。今次嘅旅程，我特登預備咗好多唔同顏色嘅原子筆去送俾當地嘅埃及人，同埋幫我哋執房嘅服務員，因為聽聞佢哋好鍾意我哋嘅原子筆㗎。